歡迎返到嚟群青蛙，終於去到第7集了。今日會講埋離開大浪灣之後去石澳期間所發生嘅事。而家沿住大浪灣道行緊，其實呢一度嘅行人路係非常之窄。而家日頭都仲好少少，但係我上次夜晚行嘅時候呢，係勁驚啲車會見我唔到。咁另外就係石澳道啦，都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冇一個 official 嘅行人路，變成如果要去紅山半島嘅話，可能要兜大潭，咁就要再研究下點樣行咯。不過我就千祈唔建議大家行車路，因為你都知石澳道嗰邊有幾咁窄㗎啦。由大浪灣行去石澳期間，難免需要行上馬路，行人記得要靠右行，以便見到迎面而嚟嘅車。到達石澳之後，第一個景點就係巴士站，跟住就係佢隔離嘅石澳健康園。巴士站基本上幾時都咁多人排隊，所以記得自己睇時間啦。其實石澳嘅交通就真係唔方便嘅，但係由於佢勝在有海灘啦，有一啲景點，有情人橋，有打卡位，同埋有一啲靚屋，所以都吸引咗唔少人過嚟旅遊。而家就等我進入去村入面行下啦。喺村入面一路行，沿途都會見到有唔少人喺度打卡。如果留意下啲屋嘅話，就會發現每一間屋佢嘅顏色啊、建築材料啊、設計啊都有少少唔同嘅。跟住呢一度穿出去就已經係石澳沙灘啦。見到呢度突出嚟嘅就係鶴咀燈塔。到底大家有幾中意去沙灘？而家繼續沿住石澳村路行去情人橋，即係石澳嘅一個盡頭。唔係講笑，我有印象嚟過呢度啊！上次去完龍脊之後，就行咗落去。上次去完龍脊之後，就搭咗巴士落去石澳，跟住就 skip 咗鶴咀嘅。至於去鶴咀嗰一次呢，就熱到爭啲中暑。路的盡頭就是海洋。石澳海角郊遊區，噔噔噔噔，各位觀眾，呢一度就係情人橋啦。其實情人橋有名南橋啦，主要就係講佢好窄，所以呢就好似淨係得2個人行到嘅啫。咁原來就係喺1960年代已經有嘅。見到後面都好大浪，小心啲。咦，有人影緊 photo shoot 喎。嚟呢一度影相係靚，但係超級大浪、超級大風。如果要影結婚相嘅話，個頭記得要 set 勁啲，有幾勁 set 幾勁，嚟到都係打散晒。但係如果你唔 set 好啲嘅話呢，就渣都冇得剩。好攰啊！9公尺啊，呢度係可以見到成個石澳同埋大浪灣。原來盡頭嗰一度係咁樣嘅，有條樓梯可以行落去下面海邊啦，但係就要小心平時可能會好大浪。咁暫時我見個浪都 OK 嘅，懷疑石澳 Adventure Day 就喺呢度啦。啲扣就喺呢度啦，石澳 Adventure Day 啊！唞咗一陣，而家唔去鶴咀啦，有機會下次先去。跟住而家就行返去情人橋嗰一邊，今晚會感受下入咗黑之後嘅石澳。麻麻地啦，今日個天色。哇！暢通無阻嘅情人橋，你有冇試過？頭先撩完隻貓貓之後呢，而家就沿住呢條白色嘅通道通返出去石澳巴士站嗰度。其實你可以當石澳係一個 loop 咁樣啦，可以行返頭先嗰一條大街，亦都可以行返呢啲小街穿返出去嘅。
咁就可以對成個地方有更加深嘅認識。其實夜晚靜靜地咁樣行到幾舒服，見到啲人喺屋企真係好 chill 咁樣聽下音樂啊、燒下烤啊、食下飯，好似係同呢一個城市完全脫咗節咁樣。另外就係呢度可能比較多外國人嘅關係，所以佢哋本身嗰個 lifestyle 都比一個典型嘅香港人好似放慢少少，會多啲着重生活質素，放下狗啊、煮下飯啊，而唔係不停追趕每一日。好啦，而家出到去出面呢，就係石澳巴士總站。呢一欄好有泰 feel， 有啲串燒啦，同埋有啲掃街嘅食物。我都唔記得頭先有冇嚟到，可能冇啩，唔記得啦，mất晒啦。有好多椰青食啊，好有泰國 feel。然後啲人而家開始趕路返屋企。去到群青蛙 Day 4嘅尾聲，而家諗返起嗰陣時都仲有好多嘢未知，例如個行程要點樣行啦，啲路要點樣駁啦，我會唔會再返去石澳啦？呢啲全部都係一路行一路諗嘅。本來我都真係以為呢一晚之後就唔會再返石澳住，點知喺最後一日拍攝嗰陣，我竟然再一次返咗去石澳。所以大家之後會有幸可以見到日間嘅石澳到底係咩樣嘅。之後嘅集數就要再期待啦。都係嗰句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